想第一條問題係問呢啲基本嘅題目嚟嘅。咁點解你會揀藝術呢條路？點解話藝術揀咗你？點解揀藝術？其實我都係真係藝術揀咗我，即係我冇刻意諗住話咩揀藝術。我好記得我第一次買部相機影相嗰時咧，我爹哋問我：你唔會考慮做攝影師啊？我答案係話唔會，因為攝影揾唔到食嘅咁樣。即係我係咁答佢，咁但係好多機緣巧合嘅嘢啦。咁即係畢業之後好多唔同嘅機會，我係不自覺地行咗呢條路，而自己唔知係啦。咁又覺得幾好喎，咁咪 keep 住行咗落去。咁你揀咗攝影作為你嘅創作媒介，或者我哋話係一種表現手段啦。咁係你話，因為我睇你嘅訪問，即係你嗰啲資料裏面咧，你話係記錄一期一會睇你。其實佢唔一定要係用攝影光影嘅，其實好似錄像都得嘅。點解你要揀攝影咧？呢個深入嘅問題啊，呢個係點解會揀攝影唔係揀攝錄？其實咁其中一個好技術上嘅分享就係話，當時我哋嗰個年代咧，攝錄係好難做，亦都好貴嘅呢樣嘢。借用翻我一個師妹佢做導演嘅，我曾經同佢討論過一個問題。我係直接問佢話其實你覺得攝影同攝錄個分別喺邊度？最後我哋得出嗰個少少嘅結論，我覺得幾有趣。佢話攝錄咧係一個一條時間帶嚟嘅 timeline， 咁係一個情感上啊、敘事上有個 flow 喺度起承轉合嘅嘢嚟嘅。攝影係將成條 timeline 入邊其中一格攞出嚟，然之後將嗰個情感放到最大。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切合而家我創作嗰一樣嘢。我都有諗過，其實譬如我影嗰啲雕謝緊嘅花啊，咁樣一期一會咁樣嘅嘢。我有諗過譬如我 set 支 cam 喺度影住佢由盛放到雕謝咁樣啦。但我覺得嗰個感覺唔係我想要嘅嘢嚟，即係我係覺得我係捕捉咗佢，即係我認為喺佢雕謝過程入邊最靚嗰一刻，我將佢放大咗擺出嚟。咁即係我而家你再問我，喂，你會揀攝影定攝錄？因為其實而家兩邊都好方便嘅，即係無論攝影同攝錄都好方便，隨手可得嘅嘢，我都依然會揀翻攝影。喺攝影嘅世界裏面咧，我哋係攝影係一種光影藝術。咁同另一啲，即係你揀呢個媒介嘅時候，呢種光影同你去帶你去睇呢個世界，或者你用呢樣嘢去睇呢個世界，有冇咩特別或者同其他媒介唔同？有承接翻之前講嗰樣嘢啦，即係攝影講光影呢一件事啦。其實揀攝影另一個原因就係我畫畫唔靚，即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如果係 study art 呢樣嘢嘅話咧，其實畫畫或者係 fine art 嗰邊咧，其實係更容易表現自己，有機會係咁樣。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攝影即係對於我嚟講啦，係一個最直接嘅視覺藝術創作嚟。因為攝影又好得意嘅，即係我哋先撇除 Photoshop 啊，即係好多加鹽加醋嘅嘢，唔講後期效果先。攝影本身係一個你見得到、攝影到嘅嘢嚟嘅，即係唔同你畫畫可以，我腦入邊有個 image 咁樣出嚟，我畫佢出嚟。攝影唔得嘅，攝影係即使你諗到啲嘢都好咧，一定要係好現實地砌咗喺你面前，攞部相機攝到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直接嘅感情反應嚟。同埋呢樣嘢係。即係有啲人話，我畫幅油畫可能係畫可能幾個月，或者係甚至1年時間去做一幅油畫，係一個自己嗰個成長嘅過程啊，一個心路歷程嘅轉變咁樣。咁啲人話喂，咁攝影好簡單，即係攞部相機影就係啦，係一個好當下嘅。咁我覺得冇錯嘅，攝影係一個好當下一個空間感啦，一個光影交錯嘅視覺藝術啦咁樣。咁但係我都會話攝影係一個有沉澱過嘅嘢嚟嘅。即係好多我自己創作上面，除咗係所謂光影啊、構圖之外咧，其實我覺得比較更加值得我去談嗰件事就係嗰個背後創作嘅動機。即係近呢幾年我做好多講座都係講呢件事，我哋唔係講點樣去影張相，而係講點解去影嗰張相。即係即係會諗就係，即係譬如我影花影好多嘢，我點解影呢樣嘢咧？即係呢樣嘢對我係有啲咩意義咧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反而會比較在意啲咯。咁我
睇下跟住問嘅問題咧，就同張人之間啦，你點樣去睇呢個世界？你嘅光影？要回想下先，光影等先，即係你攞或者可以話攝影令你睇嘅世界會有啲咩唔同咗，或者係攝影嘅角度你去望嘅嘢會唔會有唔同咗咧？組織下先。其實咁講啦，喺攝影嘅創作入邊嚟講咧，係一個即係好多人都話，其實攝影係一個好即興嘅創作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如果真係從藝術出發嚟講咧，我覺得如果係由基礎學起，我會比較覺得畫畫係一個更好嘅創作媒介。因為其實畫畫係一個你諗到你天馬行空，有張紙一支筆就畫到出嚟嘅嘢。攝影嗰個對於我嚟講嘅意義咧係一個好直接嘅創作，因為攝影係好得意嘅，即係唔係話你諗咗啲嘢出嚟畫有就有，但係一定要係令到嗰件事呈現喺你面前先至可以影到出嚟，因為攝影係你見唔到就影唔到嘅嘢嚟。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幾特別，一個好即時好當下嘅創作，就話我當時見到個光影嗰個構圖係咁樣，我用相機用我嘅視覺影得佢落嚟。咁就有一個咁樣嘅作品出嚟。呢度我就唔講嗰啲咩後期啊嗰啲咁嘅嘢，即係如果純粹以攝影嘅創作嚟講，佢係一個咁樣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如果喺我自己嗰個睇法嚟講咧，攝影除咗係光影啊、構圖啊、點睇有世界之外咧，我覺得更重要，即係喺我自己攝影嘅風格入邊咧，係更重要就係諗點解要影嗰張相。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所有創作人嗰個動機嚟，就係唔好淨係睇個技巧，你做咗啲乜嘢，你點睇個世界，用啲咩筆去畫，用啲咩相機去影，打啲咩燈。我覺得呢個唔係重點嚟，而係譬如好似我影花咁樣，點解世界上咁多主題我唔揀，我偏偏要揀佢？而有四四正正好靚嘅花，我影個就快凋謝嘅花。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一定係對於我嘅人生觀、價值觀有少少意思喺度。我係想透過我嘅藝術創作去探討呢件事。咁我覺得不論係畫畫嘅創作好，音樂創作好，攝影創作好，其實我諗嗰個原點都係一樣，即係都係唔係純粹係技巧上面嗰一樣嘢。咁跟住關於張記嘅問題，請你用一個形容詞去形容下你喺張振興讀藝術嘅時候嗰種生活，或者喺美術室嘅生活，一個形容詞啫。一個字 free 係啦，自由自在，真係幾無拘無束嘅。其實當時我喺度係冇乜點讀藝術嘅，因為我本身唔係美術學會嘅人，係攝影學會嘅人。我記得當時照出街嘅師弟講埋，知道埋都冇所謂啦。其實我當時翻學咧，尤其是我中六中七嗰兩年咧，我個書包其實相機袋嚟㗎。我記得袋住一個筆袋、兩本 lap 簿，跟住加一套相機我就翻學㗎啦。即係當時個生活環境係咁樣，個空間好大。停一停先。係。嗰度要再講多次，因為你重疊咗，俾師弟都聽埋嗰個，嗰個應該唔會落。哦。係啊。OK 好啦。即係教壞後輩啊！我會照落你嗰個內容，但係嗰句我唔會落。好，冇問題。由邊度開始啊？我翻學校嗰度。我中六七翻學。好，冇問題。OK 可以。OK，咁係啦，中六七嗰時就係一個袋，其實係個相機袋啦。咁就入邊裝兩本 lap 簿，一個筆袋，然之後就加一套相機，咁就翻學咁樣。咁張振興嗰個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嗰個寬容度，即係唔係講攝影寬容度，而係講緊佢對新事物嗰個寬容度係個認受性好大。即係我同好多唔同界別嘅人都傾過佢哋學生時代嘅生活，發覺張振興係擁有前所未有咁多個興趣學會嘅，呢樣嘢係非常之好。香港嗰個教育制度係一個比較保守少少啊、悶少少嘅制度。
你係估唔到，除咗有攝影學會，咁仲有即係當時我畢業嘅時候啦，有氣槍射擊會啊、戰棋會啊、橋牌會啊，基本上你任何一個你諗起一個興趣，我想玩得深入少少，你揾到一個係負責嘅老師，你就係一個學會。其實呢樣嘢係真係非常之好，即係其實創作好得意嘅不論藝術又好，乜藝術都好啦，你要接觸好多唔同媒介、唔同嘅人，先至豐富到你自己嘅創作嘅思想。如果你淨係翻嚟就係讀書上堂落堂，其實呢樣嘢係對藝術創作係冇乜幫助。咁喺藝術喺張振興嘅時候啦，邊一位老師對你嘅影響係最深嘅咧？邊位老師對我影響最深？我坐喺美術室去講翻李明光老師。你幾時？其實係好多㗎，好多李翔其中一個啦，即係我入啱啱加入攝影學會嗰時咧，其實係阿何光顯老師啦，即係其實何校長啦，咁係佢帶住嘅。咁其實當時我未識攝影嘅，咁當然後期阿李 Sir 啦，其實我身邊仲有好多個老師，其實唔單止係美術室入邊嘅老師，張振興嗰個教學文化其實係幾有趣嘅，即係你話佢係咪一個好嚴謹嘅教學咧？其實我唔係好知而家教學個模式係點樣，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就係其實每一個老師除咗教你學科上嘅嘢之外咧，其實佢哋都用緊佢自己嘅生活上嘅嘢啦，用緊佢嘅生活嘅嘢嚟有好多個唔同嘅老師都幾深刻嘅，譬如有幾句嘢係用到而家，譬如以前教 Econ 嘅周 Sir 啦。佢會講係話即係喺學校文有寫過呢段嘢，就係話學生唔嚟上堂選擇遊戲咧，學生嘅選擇係正確嘅，因為佢覺得佢係揀咗一個成本比較低、做得開心啲嘅嘢去做選擇，即係學生選擇係正確。即係呢樣嘢我係到而家呢刻我教我嘅攝影學生都諗緊呢件事，就有朝一日佢哋唔嚟上我堂，呢個係我嘅問題嚟嘅，因為佢覺得上我堂個 cost 高啊，即係呢樣嘢係好啱用嘅嘢，同埋譬如教 Cam 嘅何 Sir 啦，係啊，咁佢嗰個教法啊，佢對學生係關心啊，到而家我都有少少利用緊類似嘅方法去影響翻我學生，又係成個每一個我哋身邊出現嘅老師都對我哋嗰個影響好大。我唔知外邊學校係咪咁樣嘅，但係好明顯張振興入邊嗰個教師同埋學生嘅關係，令到呢間學校教出啲嘢好唔同。唔係淨係我哋嚟翻咗學，放學做功課、交 project，唔係咁簡單，而係喺每一個老師入邊，因為可能就係因為頭先講話學會多呢件事咧，我哋課堂以外嘅互動都多，變咗係佢哋對我哋嘅影響係唔係淨係學科嘅傳授咁簡單。就係張振興好自由嘅文化。係啊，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嘢嚟嘅，因為我同好多唔係咁嘅其他香港讀書嘅人佢都話唔係咁㗎。曾經有另一間中學又係同我同期啲同學嚟，佢話我學校得幾個學會嘅啫，就係中文學會、數學學會同英文學會。我話咁你哋有一啲咩想玩嘅點算啊？冇啊，我哋有足球隊咯，但係冇足球學會嘅真係。咁我覺得幾悶啊！咁我就咁你個中學點過啊？咁佢話咁咪就係讀書咁都忙㗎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教學或者教育啦，唔應該係咁。有時而家我自己都教緊攝影嘅時候咧，我見到都有啲都幾可悲，有啲好成功嘅人士，律師、醫生咁樣，咁真係上我堂。咁我哋個 course 喺最後咧要加一個所謂 final project，一個好個人化純粹以攝影表現自己呢半年入邊學啲乜嘢嘅 project。咁我就話你不如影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啦，你唔好投其所好，唔好話外面個世界有啲乜就做啲乜嘢啦咁樣。咁係試過好多次，有啲好成功嘅學生真係同我講話，Martin 真係我唔知點算，原來做咗幾廿年人，你自己中意啲乜嘢自己都唔知。咁我覺得呢個就算佢揾到好多錢，好有地位都好，呢個唔係一種成功嚟。先係
講緊嘢其實唔單止學校嗰個包容性，唔係單止係對學生，係老師啦，對老師嘅包容，而家老師嘅多元化亦都影響緊學生。係啊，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成個寬容度好大啦，頭先講過，即係對學生嘅包容，對於唔同興趣嘅包容，因為好多人覺得話你呢啲咁嘅興趣點可以落喺學校？前嗰個咧，我哋年代嗰個冷鐘聲咧，係而家啲學而家啲學生咧聽到咧，可能會走火警，唔係會嚇醒晒啊，嚇到心都裂埋啊！真係，我哋嗰陣時係冷嗰啲，我哋係分唔到警鐘同埋嗰個落堂鐘嘅分別㗎嘛，我哋嗰陣時候係長響嘅警鐘咯。唔係而家仲會咧，我哋轉堂嗰啲時間咧會播音樂嘅。哦，係啊，好 soft 㗎，而家嗰樣嘢係。冷鐘未幾好啦，你唔好理佢咩都，一定係衝咗落嚟買嘢食㗎啦。係咯。哦。係。係咯，頭先講緊嘅。先要再講多次。冇問題。即係講翻呢個寬容度。寬容度係啊，呢個學校寬容度。學校寬容度係好接納到唔同嘅老師嘅教法啦，唔同學生啦，同埋學生帶翻嚟嘅興趣。好老實講嘅，好多成年人啦，其實唔係好知外面世界係點樣。甚至見到社會上面好多成年人咧係會抗拒一啲新嘅事物。咁而呢間學校係好得意嘅，即係佢哋好接受，總之就係話嗱，你有個興趣喺度，你正正經經帶佢翻嚟，有老師負責，咁你幾個圍埋一齊，咁通過就係一個學會嚟㗎喎，即係一個好正規嘅組織，令到你可以進行呢個興趣，就好過喺出邊亂咁嚟、亂咁摸、亂咁撞咁樣，即係其實。你學校禁止，你估佢放學之後唔會自己做咩？咁不如你好好地帶住個同學去做呢件事，咪仲好咁。所以呢樣嘢係好難得，亦都係令到個師生活同個關係好咗好多啦。其實之前頭先啱啱都有傾開，就係話我哋試過喺樓度好夜啊，特別通宵啊咁樣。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呢樣嘢係。外邊好多學校係打完個堂鐘就走，舊生冇乜歸屬感。因為佢哋係冇喺學校生活過，即係我哋係若果有啲情況，即係尤其是搞活動嗰期，你俾我喺度暫停，我都睇得暫停㗎，真係可以做到咁嘅情況。咁而唔係我翻嚟，我翻完學，我已經趕住走，即係唔係呢樣嘢嚟嘅。咁呢個係學生對學校嘅歸屬感，係唔係就係學校咁簡單，而係成個學校嘅文化啦。因為呢個文化之下，嗰個老師教學嘅方法啦。同埋再培訓出嚟嗰啲學生啊、舊生，係成個係幾十年嚟一個越滾越大嘅漩渦嚟，佢會越扯越多咁樣類型嘅嘢入嚟，係會越嚟越豐富、越嚟越精彩啦呢樣嘢。同埋冇咗框架。係啦，其實框架都係人定嘅啫，方便管理嘅框架。咁而家其實認真講框架太多啦，即係亦都係冇乜必要咁。你教到個學生一樣樣係成績可以好好，咁但係出到嚟咁冇乜一個自己發掘自己嘅能力，或者係失去咗學習嘅興趣。好多人學習係為咗啲咩？即係畢業之後學習就係因為公司有空缺就快升職喎，我多張箱就多個位置上去，即係多個機會上去，而唔係為咗自己興趣去追求一樣嘢。咁我覺得呢樣係幾可惜。咁喺度就係、你係估唔到任何一個興趣都可以變成一個，我唔理係職業都好啦。你嘅興趣一個少少嘅活動帶翻嚟係有咁大嘅發展咯，係嘛？咁喺咧美術室啦，或者你修美術室係修讀 BA 啦，咁喺美術室裏面，你最深刻嘅記憶係咩咧？或者嗰一段記憶或者咩事，可唔可以同我分享？或者如果唔係美術室嘅，係你喺張振興學攝影過程當中最深刻嘅經歷，亦都可以。OK， 最深刻嘅攝影經歷啊，其實當時我唔知係咪咁樣奠定咗我做職業攝影師嘅基礎。其實喺張振興喺攝影學會咧幾忙嘅，因為張振興好多活動，每個活動都需要攝影學會去影下相啊咁樣。咁基本上當時係
又幾好喎，因為菲林年代咧係學校會有時會 sponsor 少少菲林俾我哋啊，咁我哋幫學校影翻相啊咁樣，咁係幾好咁因為學校活動多，影相練習就自然多，咁所以嗰個攝影嘅根基打得好快，即係比任何一間我諗其他學校嚟講啦，即係其他學校攝影學會咧係會我哋 plan 咗呢個月我哋抽個人旅行去影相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個攝影係隨時地發生嘅。即係點解我話翻學帶住部相機睇就係呢樣嘢，因為你唔知嗰日會有啲咩突發情況，可能原來參與頒獎嘅要係影相嘅，咁即係之類總有啲咩嘢發生嘅。印象最深刻就當然係啲犯規嘢啦，即係我記得當年我哋做校刊嗰時咧，啲學校封鎖嘅地方嘅專走去影相，例如咩咧學校屋頂咯、禮堂頂咯呢啲嘢，其實係好開心、好有趣嘅一件事嚟嘅。咁當然即係唔係刻意嚟犯規，而係一個攝影師佢係會諗一啲位置，覺得咦呢個位置應該佢過人喎，咁先至去做張相出嚟㗎嘛。咁如果你下就好大掣肘啊，呢樣唔好啊，嗰樣唔好啊，咁都可以學最後嗰年啦。咁你而家仲做緊幾時咧？咁樣咁呢樣都幾決定到我後期對於攝影創作嗰種把握當下，或者嗰種所謂無畏精神啦，就係話總之呢件事我覺得我會安全嘅，而我冇犯法嘅，咁我就會去做啦呢樣嘢。即係我唔會諗住話，呢個位置人哋鋪頭門口喎，你申請先影得啊咁樣。即係我唔會諗呢件事。總之我覺得憲法上面我冇違規，呢個係公家地方嘅影相。即係呢個係即係創作上面，我覺得應該係咁樣。而呢個成長環境就俾到我做呢件事啦。呢個真係好張振興嘅精神。我有多個問題，霎時間諗到。嗱6樓咧，我讀緊嗰陣時候咧，有間房咧，相傳係黑房。嗱，我想問下，你有冇用過？嗱，我問過李 Sir 咧，佢答到咧係好含糊其辭嘅。我想問清楚，即係究竟你當時候有冇用過，或者你有冇？即係你因為嗰陣時候影菲林㗎嘛，做菲林一定係好快就會諗到黑房呢一樣嘢㗎啦嘛。有冇諗過張振興建立一個黑房？講起呢個係張振興七不思議事件之一嚟嘅。即係每間學校都有個鬼故㗎啦，即係一定有啲咁樣嘅嘢㗎嘛。即係乜嘢都有，即係每間學校前身都係亂葬崗嚟㗎嘛，係香港嘅歷史嚟㗎嘛。張振興嘅不思議事件之一咧，就係6樓嘅黑房呢樣嘢。咁個攝影學會有冇黑房咧？其實攝影學會喺我嚟之前咧，黑房係的確存在，即係佢係真係存在間黑房，入邊有放大機、有水、有嘢。聽講係一個廁所改裝出嚟嘅，因為點解咧？有水。係啦，我記得當時係我哋嘅師兄Alan Wong 同馬倫嗰個年代創立咗喺度嘅。再早我幾年，即係我中2咁上去畢咗業㗎啦已經。咁嗰個時候係真係有黑房嘅，咁但係我中1加入攝影學會，純粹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 man， 即係男校嘅一個男生，我打波跑步唔係好叻，佢有啲嘢搞下，我覺得一個男人操作一部可以換鏡頭嘅相機係一件好型嘅事。所以中1我就入咗攝影學會，但係一直 until 中4、中5咧呢幾年其實係冇乜搞過攝影學會啲嘢嘅。即係咪係借部傻機啊、撳下掣啊咁樣？我直到係中5先至有錢買自己第一部單嘅眼光機。咁即係話咧，呢間黑房咧係由我中1、2嗰年，即係就係由我哋嘅師兄畢業，直到我哋中5呢幾年咧係冇人掂過嘅。即係嗰段時間係攝影學會近乎冇乜活動嘅期間嚟嘅。咁係直到我哋幾個同學啦，咁又唔知點解咁同時喎，大家有部相機。又好似好熱衷咁樣，咁就喺應該係我中5嗰年就重新叫做啟動翻攝影學會，咁就李 Sir 帶住我哋成班咁就逢有 event 入去影啊，又會搞一啲聯校攝影活動啊，即係其實識下女仔嘅啫，即係夾啲男女校咁樣，即係加強翻嗰個攝影喺張振興入邊個基礎。咁然之後做咗我諗2年左右，正當我哋諗會唔會青黃不接嘅時候咧，咁就有下一班師弟入咗嚟啦。即係當時係中2、3啊嗰啲師弟，咁就同我哋一齊影相咁樣。咁但係個黑房嗰樣七不思議事件之一咧，即係呢個黑房就係由嗰時開始，我
我哋有諗過攞翻出嚟用嘅。但係去到我哋嗰個年代咧，其實我哋係用菲林，但係我哋沖菲林嗰樣嘢咧，已經唔係成日再係自己落手落腳沖。反而我係喺張正興畢業之後咧，真係接觸專業攝影嗰時咧，我就真係會用自己黑房嗰時。咁但係喺學校嗰個年代，始終係未有咁嘅應該未有咁嘅技術上面用到黑房呢樣嘢咯，當時。咁你有冇入過去啊？黑房我入過嘅，當時黑房嘅雪櫃咧係咪雪太汽水啦？主要係呢一樣嘢嘅。播放大機係真係存在喺度嘅。咁但係就有少少佢啲器材係齊全嘅，但係始終嗰啲藥水啲係會過期嘅喎。咁所以就同埋當時我哋又唔係好熟黑房嘅運作咧。咁係我哋最後嗰一年係有輕輕重修過黑房。我走嗰時我係肯定嗰部放大機用得。全部嘢係正常運作嘅，咁但係由於黑房要做溫度控制啦，咁當時個黑房係因為廁所改裝啦，係冇風扇冇冷氣，係幾焗幾難用嘅嘢嚟嘅，咁同埋都幾雜嘅，嗰個係好個人化嘅黑房，因為只可以你個人走入去嘅啫，咁所以去到最後我都係冇正式入面晒過相嘅，但係黑房係真係存在嘅。黑房嗰陣時咧，你知唔知邊個周中啊？知啊知啊。我同阿周中就俾阿李 Sir 分咗，就走去搬晒入面所有垃圾，結果係揾唔到部放大機嘅，我唔搬嘅。係我有嘅。係揾唔到部放大機嘅，第二個係拆咗呢部放大機。可能我成運走咗。諗住開翻黑房嚟玩，點知入去執晒所有垃圾，就係冇部機嘅。其實每一個年代都諗住開翻間黑房嘅喎，但係冇人去做呢樣嘢嘅啫喎。其實而家都電腦房啦，而家都係都冇咗黑房呢樣嘢啦。佢仲喺度嘅。間房應該都仲存在，不過唔知裏面擺咩。我係好多我冇啊！我直情係冇入過去啊！我冇入過去啊！係啊！你睇得好緊要。唔係正常學校係唔會有一間房冇用過㗎嘛？因為佢我嗰間房我形容佢為邪氣外露咯，真係好詭異嗰個感覺，你未推門已經有陣寒氣啊！係啊，好詭異。 keep 住個溫度啦，同埋藥水咧掉咗入同 fixer 咧好臭 ，sofa 都好臭 ，sofa 係酸臭嘅。即係你漚喺入邊幾年唔喐咧，加埋嗰種濕咗水會噏嘅味咧，其實係即係你要翻收嗰啲時間嘅啲嘢係。呢段應該好吸引。咁啊，正經少少嘅問題咧，喺你讀藝術嘅過程裏面咧，即係或者你讀攝影、做攝影嘅過程咧，你遇到啲咩困難啊？其實讀攝影同做攝影最大困難咧，其實我諗同而家好多人想做藝術都一樣，就係家人開頭唔睇好嘅。直到而家呢一刻，我阿媽都話不如你自己讀翻個正式嘅大學學位啦，揾份正經嘅工啦咁樣。即係我覺得我份工好唔正經啊！而家即係家人係會擔心呢件事，就係話喂，你成日喺屋企，咁有冇錢㗎咁樣？咁其實攝影師嘅工作其實好多情況之下啲人成日以為我哋係出去影好多明星啊嗰啲嘢，其實會嘅。咁但係其實影完相之後，要翻去做後期。即係以前就話有黑房，我會匿埋喺黑房啫咁樣。咁但係而家冇黑房啊嘛，咪電腦咯。咁電腦喺邊咧？電腦喺屋企咯咁樣。咁即係我坐喺屋企做緊嘢，可能係覆緊客嘅 email 啊，做緊後期啊，其實都係工作嘅一部分嚟。咁最難即係尤其是初嘅時候啦，最難真係身邊嘅人唔理解，同埋其實攝影個投資都大嘅。即係對比其他工種嚟講，個投資係大嘅。即係你入行，你起碼有部相機啦，有部鏡頭啦，咁適當嘅燈具啊、電腦啦咁樣。我係見唔到一個行業要用咁多錢投資去進入呢個行業，咁所以呢個係有少少貴。咁但係換翻出嚟嗰個成功感其實係相對嚟亦都係大嘅。即係就話有啲人就係話我一路俾人影相都係唔係好靚啊。有時好多 artist 就話我好怕影相，因為個攝影師磨咗我半日，得我2張相咁樣。咁但係當你 handle 到呢件事嘅時候，佢哋話：啲相原來好靚啊，咁好開心咁樣。同埋都幫到好多人。有時我哋影完相之後咧，因為我都有做生死教育呢件事，就係譬如幫人哋影咗啲相之後，跟住佢話Martin 好彩你幫我影過我爹哋媽咪，因為佢哋不幸地可能過身咁樣。好彩當時張相留翻低，唔該晒咁樣。咁即係呢樣嘢係
我講其他嘅藝術創作或者藝術工作係帶唔到呢樣嘢俾我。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只要你做啲嘢出嚟係 OK，你身邊嘅人甚至你家人明白會體諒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嗰樣嘢就個難度唔係好大喺攝影上面嚟講。跟住我哋會買一啲俾學生聽嘅物體啦，即係可能佢哋嘅創作上。你認為咧藝術同埋設計又係啲乜嘢嚟嘅咧？佢有冇分別或者有啲咩相同嘅地方？其實藝術同設計有咩分別？呢樣嘢我覺得藝術同設計或者係同所有嘅嘢都係同一件事嚟。簡單講就係我哋嘅生活嘅，係啊，只不過就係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之美好。係啊，一個良好嘅設計係會幫助你嘅生活更加之方便。就算係唔係一個好方便嘅嘢都好，你望到件嘢覺得開心，呢個係一個良好嘅設計。而設計同藝術本來就係源自於你生活嘅一樣嘢嚟，所以我覺得冇乜必要刻意咁話什麼係創作，什麼係設計咁樣。全部嘢其實都係發自內心，就係我有啲嘢可能想講出嚟。咁有人講嘢譬如係做話劇嘅，做寫劇本出嚟，拍套戲出嚟。做音樂嘅可能寫隻歌出嚟，畫畫可能幅畫出嚟。總之我唔係影相嘅，就做個畫面出嚟，就係有啲嘢我係想講出嚟。咁因為全部呢啲咁嘅靈感其實都係嚟自你生活嘅嘢。咁你説根據我哋理解啦，咁其實你嘅主題係禪，即係可能或者你去最初得到嘅主題係禪呢樣嘢，因為裏面最 key core 嗰個 part。咁呢樣嘢好抽象嘅，你點樣令到咧呢樣咁抽象嘅主題視像化咧？即係 visualize 咗。係點樣將禪呢個感覺具現化影出嚟？其實我哋冇刻意地講禪呢件事，雖然好多都話，好多人都諗呢件事就話，你有個師傅係和尚嚟嘅喎，咁你應該做翻啲禪嘢咁樣。咁然之後我做啲嘢都禪禪地，即係我商業以外嘅嘢啦咁樣。咁但係如果正式咁講咧，其實世界上冇嘢唔禪嘅，係啦。先聲明我唔係一個佛教徒啦，我自己。咁冇乜特別宗唔宗教呢樣嘢我自己。只不過就覺得呢個理念，呢個哲學，我覺得幾啱。其實何謂禪咧？即係禪唔係要打坐念經，即係唔係嗰啲嘢。禪係一種專注。即係當你專注於自己內心嘅變化，專注於自己嘅時候，其實就係一種禪。任何嘅創作啊，包括你做任何嘅運動，任何嘅活動，藝術好，唔藝術好，甚至我而家夜晚打機都好，我覺得其實總之係專注，你好清楚自己喺嗰個當下做緊乜嘢，就係禪。咁譬如我攝影入邊點講禪呢樣嘢咧？其實第一件事我就係唔刻意講禪先。我係攞住一個主題，即係有啲嘢我係好想去表達，好想去探討，我就用攝影去探討呢樣嘢。咁當我探討呢件事嘅時候，我就係一個好專注嘅嘢，我唔會諗話呢張相影完之後，我擺上 Facebook 有冇人 like 啊？張相我用咩相機影可以放到幾大？會唔會擺喺 gallery 可以賣到錢啊？即係我唔諗呢樣嘢，我就係話我面對住我當時會影嗰樣嘢，我就諗我用啲乜嘢方法可以去最合適地表現到佢出嚟。咁我覺得呢個咁嘅創作嘅心境其實就係禪嘅一種嚟嘅。咁至於你話咁作為嗰個主題禪唔禪咁樣，其實呢樣嘢係人哋話嘅啫。咁我冇刻意定義呢樣嘢。咁其實點解會問呢條問題咧？就係擺翻落而家啲中學生度啦。其實師弟師妹都可能會創作嘅時候咧，遇到一個問題就係佢哋諗到個 theme，因為而家我哋從 theme 出發去一個公開考試。咁諗到個 theme 之後咧，佢諗啲嘢好抽象嘅喎。舉例咧，我收到個學生就係我覺得咧我做個主題習慣，我覺得啲人咧每樣嘢習慣咗之後咧，嗰樣嘢就會麻木啦。咁但係當佢講咧講得好龍飛鳳舞啦，咁寫都寫到你寫嘢。係個 artist 真係好叻。係啦，但係當佢要將呢一啲抽象嘅概念轉化成一啲 visualize 嘅嘢時候，佢就會遇到困難啦。咁作為師兄或者一個artist 嘅你，有冇啲咩意見可以俾佢，或者係你行咗嘅前人嘅經驗，可以俾佢去揾一條嘅
可以選擇點樣變化到。其實諗咗嗰個 concept，然之後做唔翻出嚟咧，我都見好多。基本上我全部學生都係犯呢個唔好話錯誤一個問題。好簡單一句，眼高手低。練習未夠，同埋就係經歷未夠。因為有時你話譬如有啲嘢我好想講，嗰一樣嘢即係好簡單，譬如叫你拍主題失戀咁樣，咁都要戀過失過先至拍得出嚟㗎。你唔係睇完人哋啲韓劇，哇！人哋失戀好慘嘅。而家嗰個市面上咧，二手資訊太多。咩二手資訊咧？就係話譬如我自己去玩滑雪嘅，有啲人話我唔識滑雪㗎，但係我見你哋玩得好勁喎，啲 video 咧好勁，跳晒咁樣。呢啲就係佢哋從好多網上嘅媒體，人哋點寫、點拍、點影，佢睇完之後就以為自己經歷咗咁樣。人生經歷好多都係一樣，好多時以為話，你失戀嘢好易拍啫，傷心啫嘛，我得。你傷心點嚟咧？韓劇咯，喊到死咁滯喎，好傷心㗎喎咁樣。咁但係你唔係真正經歷過，即係你人生入面冇翻咁上下磨練嘅話咧，哪怕係好簡單嘅主題，你冇經歷過就做唔翻出嚟。咁呢樣嘢係一個幾大嘅關鍵嚟。而好多人就係唔知道，以為就係我睇咗嗰啲二手資訊，就以為自己係好 ready 去做。結果當佢一埋到位，佢諗得好勁，一做翻發覺，咦，原來我係唔具備做呢件事出嚟嘅條件。咁所以我會建議佢哋幾樣嘢嘅，即係唔係話要去夾硬經歷下啲人世間嘅滄桑咁嚴重，而係真係要用心生活，要好細心咁留意身邊自己身邊嘅生活啦，自己身邊人嘅生活啦。我覺得所有嘅創作啊，都係由觀察出發。你點樣去觀察身邊最微細嘅一個變化？我啱啱睇緊一個其實近呢幾年都睇緊呢樣嘢，就係一個日本嘅美學文化，叫做wabi sabi，即係好多人都討論過呢樣嘢。佢係言語講唔明嘅，但係有幾樣嘢可以分享下，幾啱嘅。佢話最偉大嘅嘢咧，係喺事物最不起眼嘅地方入面呈現，係視乎你睇唔睇得出啫。咁所以呢樣嘢如果你嘅生活就係日日都係匆匆忙忙啊，翻學放學，人哋話嘅點做就點做，咁然之後翻到去就係不停咁上網，咁係你會學到好多嘢，但係你對嗰個生命嘅感受會唔夠深，所以係呢個深度唔夠咧，其實你創作上面技巧再高，即係你嘅硬技術再高都好，可能影相拍得好叻，執相好叻，你啲器材好靚，畫畫你有最靚嘅顏料，最好嘅畫室，但係你個 concept 唔到，你個動機唔到，你就畫唔出嗰啲嘢。咁所以係最好嘅訓練就係好好地留意自己嘅生活。你點樣去睇香港而家藝術呢一行或者攝影呢一行嘅發展啦？香港喺藝術同攝影嘅發展，其實我又啱啱早幾個月有個新入嚟我攝影班嘅同學，就講咗樣嘢，我都覺得幾可悲。咁介紹嗰時我就話我係做人像攝影嘅全職咁樣，跟住佢話：咦，Martin 你又唔係好影婚紗，咁你影啲乜嘢㗎咁樣？即係喺市民嘅眼中就話原來一個人像攝影師，你唔係主要影婚紗就冇嘅影㗎，原來係即係原來市面上嘅理解係咁樣嚟到，即係有少少扭曲咗。即係我覺得而家嗰個發展其實都幾兩極化，即係譬如好多係接觸藝術機會多咗嘅，即係譬如好多藝術展啦，好多展覽啦，你係容易接觸到一啲好勁嘅藝術作品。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兩睇嘅，容易咗係件好事。但係同一時間咧，佢將呢件事好商業化，因為好商業化，因為點解咧？嗰啲係全部展銷會嚟嘅，係攞啲藝術品去賣嘅嘢嚟嘅。咁變咗就係好容易啲人覺得話，咩叫勁嘅藝術咧？就係拍賣最貴嗰層就係勁嘅藝術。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好簡單啫，揾人吹捧下，畫一張唔知咩嘅畫，啲人話呢個係新晉什麼什麼藝術家嗰幅嘢，跟住煲到大一大佢，咁你咪好成功咯咁樣。即係我覺得藝術唔應該係咁樣呢樣嘢。其實香港個發展
坦白講，政府唔算好支持，即係呢樣好肯定嘅事嚟嘅。咁因為唔係一個好直接地有經濟效益嘅活動嚟嘅藝術。咁但係政府唔支持，咁但係藝術揾到食咧，而家用藝術揾食係絕對容易過我哋啱啱出生嗰個年代。因為啱出生嗰個年代就係你最好做啲咩咧？最好做地產啦、金融啦。咁啲人當發覺，咦，地產金融都好似賴賴地嘢嘅時候咧，啲人會轉移去另一個方向度，或者係有啲人係已經揾咗好多錢啦，發覺自己心靈空虛，就會反追翻一啲如何可以填滿自己心靈嘅嘢。咁例如好多人係突然之間去咗玩攝影啦，去咗學茶道啦，去咗玩音樂啦，同埋而家嗰啲畫室咧，逢星期六係爆滿嘅喎。咁點解會有呢樣嘢發生咧？就係因為嗰啲人覺得我爭咗啲嘢，即係經歷咗可能10幾年賺錢嘅所謂成功之後，發覺自己有啲嘢係唔足夠。其實呢一環就係藝術。其實即使政府帶頭佢哋 sense 都好，其實民間好明白呢件事，就係原來淨係揾食係搞唔掂嘅，即係有啲嘢爭佢就爭咗。咁所以其實藝術工作者啊或者攝影師咧，而家嗰個工作嘅機會係一定多咗嘅。咁至於你話你個定位係點樣啊，揾到幾多錢咁樣，其實呢樣嘢我師傅喺80幾年講過一句嘢，其實幾啱嘅。如果真係想發達咧，係唔好做攝影嘅，因為點解咧？其實你攝影投資好大，你發達得嚟你又即係嗱，佢話攝影係唔會有發達，頂多係做到生活寬鬆嘅啫。咁當然生活寬鬆，佢都當時佢住幾靚嘅樓啊，都揸幾多跑車，即係佢都好寬鬆下。咁但係至於你話你要賺到好大嘅錢咧，咁你喺攝影上嘅收入，你再大再勁都好，一定唔及地產發展商咯，唔及啲金融財進嗰啲厲害。即係如果你嘅目標就係話你嘅人生興趣就係為咗賺錢嘅啫，咁攝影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係有啲嘢，我覺得我做得幾好，而呢樣嘢咁啱有人願意俾錢買呢樣嘢嘅話咧，其實攝影就正就係我揀，即係唔好話我揀攝影，係攝影揀我嘅原因嚟嘅。但係其實當時我係諗住出國讀書讀藝術攝影嘅，咁已經係TOEFL考晒過晒啦，已經拍埋個自我介紹嘅片，錄晒音，準備 send 過去。咁但係當我因為要做份 portfolio send 過去做入學嘅考核㗎嘛，我嗰份 portfolio 已經令到我嗰時有收入，仲要幾好添。咁所以我就喺嗰時就轉咗做一個商業攝影師，就冇再過去讀。咁你話而家諗翻起後唔後悔咁樣，咁我覺得又冇乜嘢嘅，即係我阿媽就話喺呢當年佢又搞掂晒，又唔過去咁樣。若果我當時過咗去，可能我就遇唔到我身邊而家嘅人，可能我識唔到我師傅。咁亦都唔會有之後嘅嘢發生。咁可能都會坐喺度呢段嘢咁樣。咁所以而家睇翻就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馬逢國不代表我。咪係咯，即係大家明㗎呢個，係。係教育界唔同嘅。係。作為攝影師咧，如果我哋有學生咧，佢要選擇攝影作為佢一個 present 嘅手段，你有冇啲乜嘢要提醒或者請佢哋注意？如果同學們想用攝影作為 present 嘅話咧，有幾樣嘢係好緊要嘅。而家喺網上面啲人擺相咧，好中意落個水人、落個 logo、落個網站咁樣。的而且確你擺上 Facebook，啲人偷咗你幅相話係人哋自己嘅，咁你落個水人係 OK 嘅。但如果你真係要 present 啲嘢俾人睇，或者係攞嚟參加比賽嘅話咧，千祈唔好擺你自己個大名上去。如果你擺自己個名上去，即係話你張相有簽名，即係你係大師啦，你係大師，你使乜走嚟同我 present 咧？你使乜就係參加我哋嘅比賽咧咁樣？咁所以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唔好下下就係將自己嗰個 logo 啊、水人係咁擺落去。第二件事就係咧，外邊好多人講好多唔同嘅嘢，好多網站講好多唔同嘅嘢，啲人成日會講話嗱咁樣就係好，咁樣就係唔好，邊個攝影師咁咪成功咯咁樣。我覺得呢樣嘢唔好跟，唔好信，聽過咗就算啦。包括我講嘅都唔好盡信。我成日教就係話唔好聽咗攞咗我哋方法去夾硬照抄照做，因為點解咧？若果
你學咗我啲嘢，你照樣用我啲嘢去搬字過紙嘅話咧，你做得再好，頂多咪就係我咁好。其實你應該有你自己嘅一套方法去演繹你自己嘅攝影。唔好覺得啱啱嗰期我全部相都係呢個樣喎，我就影嗰啲相啦咁樣。唔好去投其所好。無論攝影好、繪畫好、音樂都好，其實你應該係學咗好多人唔同嘅嘢，然之後消化咗佢，再轉化到自己嘅嘢，而唔係盲目去抄襲或者跟風。咁俾學生嘅題目再問。冇乜特別。我問晒啦。咁就關於你創作嘅，跟住。好嚟。因為我哋未收到你嘅相，唔知你想揀邊幾張，咁所以我就overall 我睇完你嘅即係你。大概個網站啊。係啦，網站嘅嘢，跟住所以就。都係支持。所以有啲問題嘅。係。咁頭先你已經講咗啦，禪咧對於你嚟講係專注啦。係。咁其實呢樣嘢咧係嚟自你嘅師傅啊，但係其實你可能好早就已經有呢樣嘢，好似有一下當頭棒喝咁樣話翻俾你聽呢樣嘢啊。但係其實係你之後，我哋聽完當初係唔知係咩嚟嘅，然後係經過一段日子，你覺得呢樣嘢係你想要嘅嘢，然後就呈現咗喺你嘅作品度。其實禪嗰種專注同作品嘅關係就唔係好關我師傅事嘅。咁當然我師傅個影響好大嘅。咁只不過就係話，其實我喺識佢嘅時候，佢出家之前嗰段日子，其實我已經感受到呢樣嘢。我唔係話感受到禪，哇好厲害啊！你係一個開悟嘅人，即係一定咁勁嘅嘢。而係點樣感受到呢樣嘢咧？我係喺影相嘅時候，我係發覺，如果我係完全唔諗張相個結果係點，我淨係望住我個觀景器，好專心咁去影嗰張相嘅話咧，嗰張相多數都係一輯幾好嘅作品嚟嘅。但係當我一諗就係話呢一度，即係譬如有客人望住我嘅時候，諗緊我點樣 show 多啲嘢勁啲俾你睇咧？一諗多咗嘢，或者係諗之後張相可以點樣做會點樣去發展落去？一諗咧，嗰個創作就會跌落去。咁呢樣嘢係我喺即係師傅講禪之前已經 feel 到呢件事，而我不知那是禪。甚至而家可能諗翻都未必係一個禪嚟，總之係我覺得有啲嘢係我創作入邊，我係會好專注去投入去做呢件事。咁去到後期就係佢幾年前出咗家啦，做咗個和尚啦咁樣。咁 keep 住有傾即係雖然佢唔係一個攝影師，咁但係都有 keep 住講翻呢啲嘢。咁我覺原來呢啲嘢就係所謂禪嘅一部分。咁所以我都唔刻意地去將禪夾硬擺出嚟，只不過就係咁啱有啲嘢我係幾想探討下，我就花咗較長時間去探討呢件事。咁而呢個探討過程，我又唔係好刻意地去好安排做好多嘢，即係我係好隨緣地發生。即係譬如好似花咁樣，我唔係特登買支花屋企，跟住拗爛佢去影㗎喎。我試過係叫我媽媽，你行過街市買餸，買支花擺喺度啦咁樣。總之我嗰日時間太陽又幾好，我就會影㗎啦咁樣。咁結果就係成咗一個咁嘅創作出嚟。咁呢個就係我同嗰個花嘅相遇，即係我哋嗰個時間交疊嘅一個相遇嚟嘅。咁所以叫做一期一會嘅標題就係咁樣解釋。咁所以我從來都唔刻意地去 define 個作品究竟係咪禪嘅嘢係咪受師傅影響啊？其實我肯定係受師傅影響嘅，但係喺佢影響我之前，就我已經有少少咁樣類似嘅創作嘢喺度咯。頭先嗰句要講多次，我真係扮咗聲。係即係其實係肯定有受我師傅影響呢樣嘢，因為其實師傅對我哋嘅影響都好深遠。咁但係其實喺佢出家前，呢一個概念已經係喺度㗎啦，我創作嘅概念。咁嗱先，咁因為跳咗中間有啲落咗你頭先一啲。咁你喺選擇你個主題，其實都接近佛家㗎，因為其實你同嗰樣嘢嘅因緣際會，其實就係一個因同緣，就係嗰個循環。我哋相信循環嘅嘢。咁但所以我自己會睇，我覺得係有嗰種味道。咁另一方面咧，我哋睇你嘅作品咧幾得意嘅，你會有歌式嘅作品啫。係㗎。係啊，即係好少攝影師係
係以呢個作為佢，即係我唔知喺香港啦，以呢樣嘢作為佢其中一個 theme 啦。係。咁另外一個我冇記錯就係、即係你係人像攝影嗰度，我哋唔講啦，比較大路啲我會覺得。咁、或者你可能一陣間再講係可以。冇錯。咁另一個題目咧就係、existence 啊，但係你用咗一個意大利係嘛？係意大利文嚟㗎。西班牙文。西班牙文嚟嘅。咁去呈現嘅，咁然後咧，但係咧你又唔係影，即係我理解係存在啦，即係嗰樣嘢嘅存在。你係用咗一個 figure 去呈現嗰樣嘢，呢個係我諗所有嘅觀眾啦，或者欣賞者都會對呢兩樣嘢比較有興趣。係其實我嗰幾個大 topic 入邊咧，即係 Gothic 呢樣嘢咧，其實 Gothic 係我自細都中意嘅。其實又係講翻張振興嘅歷史咯。即係其實當時我喺度咧，除咗攝影之外咧，我都有搞音樂嘅。咁雖然我唔音樂好嘅人，咁因為你知學界音樂就冇咩搞噶嘛，咁我夾 band 噶嘛。咁我係自己有幾個 band 友喺度，都夾得幾好。咁其實當時咁啊又係嗰啲化行裝啊、好死亡啊、報警版嗰啲嘢啦，係玩。咁其實我對 Gothic 嘅接觸係嗰時開始，即係佢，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傳承自中世紀嘅美學嚟嘅，我覺得哇好正呢件事。咁但係冇諗到咁大嘅，即係冇諗到嗰種死亡、痛苦同埋美學之間嗰個關係，冇諗過一樣嘢。咁啊直到我係畢咗業之後啦，咁 keep 住夾 band 啦，又 keep 住影相啦，咁慢慢行深啲睇多啲之後咧，發覺原來Gothic 文化除咗係一個美學、係一個設計、係一個建築之外咧，其實佢嗰個意義其實好深嘅。咁在邊度咧？就係佢係好直接地探討人類最忌諱嘅一個 topic，就係講死亡。係啦，咁因為即係又係一個共同佛教徒啦呢樣嘢。咁但係我對於世界嗰個理解咧，其實同佛教係近乎一樣。咁而最正就係我師傅話，其實佛係咩咧？係個 science，一個科學嘅嘢，即係全部宇宙運行，所有嘢係咁樣噶啦。我哋俾個名佢叫佛啫，你唔中意俾第二個名佢咯，雖然冇所謂呢樣嘢係。咁我覺得呢樣嘢幾啱。咁而死亡係必經嘅嘢嚟㗎嘛，咁就嘗試下將死亡呢件事去美化佢，即係都總要面對㗎啦。咁點解你唔攞出嚟講咧？咁亦都包括我師父師母啦，做好多所謂生死教育嘅嘢啦。咁包括譬如我身邊有親人離世嘅時候，我發覺其實呢樣嘢喺香港，即係除咗係藝術教育不足之外啦，生死教育都好不足。大部分人都係唔識點面對親人離世呢一件事。咁我覺得我又唔係話咁好啦，我而家企出嚟我影輯相去講死亡，即係我唔係做呢樣嘢，而係我覺得喺一個可行嘅範圍入邊，我咪接觸下呢啲嘢，即係我用我自己嘅方式去講我係點睇死亡呢件事咯。即係唔一定係恐怖嘅，但係可以好靚嘅都係。咁至於你話我點解會影公仔呢樣嘢？第一件事係真係好靚，我覺得係。我喺10幾年前接觸佢哋，因為我成日覺得，即係我係中意呢類型嘅，因為我係一個宅得好緊要嘅人嚟嘅。即係我閒時影相以外，就係匿埋屋企睇動畫、睇漫畫同打機嘅我係。咁我係對於二次元文化係好着迷嘅呢樣嘢係，亦都好影響我之後嘅美術觀感。攝影從上面都係，即係我好多嘢係由動漫文化而嚟嘅。咁點解會影公仔？就係因為10幾年前我接觸到佢哋，我話作為一個 figure， 一個美學嘅定義應該係咁樣，而唔係芭比啊嗰啲咁嘅嘢。咁買咗翻屋企啦，咁跟住發覺原來佢哋嗰個哲學又係好深嘅。最大哲學係咩咧？點解即係點解人咁中意做翻啲人形嘅嘢出嚟，去做呢件事咧？點解會做呢樣嘢咧？讀聖經都有講啦。上帝係用自己個樣去做咗人出嚟啊嘛。點解咁多嘢唔做用自己個樣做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骨子裏 DNA 嘅一個問題嚟嘅。即係點解我哋咁中意做翻啲同自己個外形一樣嘅嘢咧？咁樣，我係嘗試利用佢哋去，即係第一件事開頭嘅時候啦，影靚佢哋先啦。你已經發覺，咦，原來嗰樣嘢幾有趣喎！即係曾經我喺台灣美術館做過一個分享會，咁就
就係講佢哋啲相。咁當時請我去嗰位導師就話其實 Martin 啲相好得意，明明佢哋係死物嚟，但係有眼疾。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唔係話恐怖嘢，佢夜晚望你，即係唔係嗰啲嘢，而係即係當你個感情投入嘅時候咧，原來一個本來係冇感情嘅嘢，都可以賦予到一個生命落去。咁其實呢樣嘢係同我Gothic 嗰個系列係啱啱相反，就話明明係一個無機物，即係講白啲係咪即係一嚿膠嚟嘅啫喎？呢嚿膠可以見到佢有一個生命嘅感覺，但係活生生一個人，可以見到佢係一個好靜態、好靜止嘅感覺。咁所以呢樣嘢係我係後期定義翻呢件事，即係我影嗰時冇諗呢樣嘢，因為好專注影咗少少啊嘛。我係後期睇翻就係話，原來係睇緊生同死嗰個交界同分別，究竟喺邊度？呢個係我從你口中聽咧，我覺得幾得意，因為可能大家都係嗰個 background 啦，Gothic 同埋呢個Figure 啦，都係我個 background。Gothic 我好中意，即係對於嗰個死亡啦，即係我哋個年代可能好啲。但係我你睇頭先你一個 terms 咧，你係用公仔嚟形容佢，因為一個 figure 嘅人係唔會用即係去用公仔去形容一個 figure，因為 figure 係有生命，佢係有性命、有性格去賦予。點解你會用呢個係我覺得點解你會用？點會傾咗呢個位度咧？係啦，用公仔去講呢件事咧，係因為呢段片係可能俾啲普羅大眾睇咧容易啲明白。正式嘅形容詞咧，我覺得日文係好多字，人形係啊，呢個係一個最理想。我係揾埋所有嘅字眼入邊最靚就係呢個字，即係佢唔係公仔，唔係娃娃，唔係 figure，乜都唔係，佢係人形，亦都唔係刀，係啦，即係呢樣嘢係最接近人嘅形態嘅一個藝術創作。我覺得呢樣嘢係都幾接近我創作嗰個原點咯。係。一路聽你講嘅時候咧，有個疑問就係關於創作嘅時候。正話你講啦，影一個人形，或者我用埋其他字眼就係 figure 咁去形容佢嘅時候，其實説穿了你淨係都講咗係一嚿膠。喺影嘅時候有冇懷疑過，或者成日即係其實創作係一個過程嚟㗎嘛？有冇懷疑過自己做緊嗰樣嘢係值唔值得做咧？有冇懷疑過自己創作嗰樣嘢係咪值得做？我真係冇喎，即係我係嗰啲唔係好識反省自己嗰啲人嚟。即係我覺得應該講我好多創作，甚至我嘅事業都好啦。個最大動機就係因為呢件事好玩。即係如果攝影唔再好玩嘅話咧，我就唔會再做。其實曾經都試過呢樣嘢，就係開入行，我諗5年6年咁上下啦。我係一個商業攝影師，接咗好多廣告去做。咁嗰個時間係點樣咧？做咗好多廣告嘢，但係佢揾我做咧，唔係要一個攝影師，要個相機操作員嘅，即係個 artist 已經講好晒啲嘢點樣，個稿會點樣出，所以留幾多空位，全部嘢點擺，一個 artist 埋到去，擺翻嗰個動作，你撳掣就得㗎啦。咁其實呢樣嘢你唔使揾我啦，即係如果當電腦發達啲嘅話，你自己撳掣都得啦，都做好晒啦已經。咁所以跟住即係嗰刻我又唔覺得自己係咩反省嘅，即係只不過就係 O K 嘅。要再嚟講，講下好大聲嚟特色嚟嘅。係冇錯。係仲玩緊嘅。由邊度開始？操作員嗰度開始。係啊，操作員。係啊，咁即係喺嗰一個時代，我係做咗一個相機操作員，因為佢根本唔需要加入我嘅創意啊嗰啲嘢，我就係去埋到去打好晒燈撳掣就係。咁當時其實我又唔可以話係一個反省嘅，只不過就冇乜諗，其實咁樣做落去其實我都冇乜意思，同埋好悶啊呢件事。咁我就又隨住當時嗰啲 director 又開始走嘅又走啊，轉行咁樣。咁我覺得既然係咁樣，不如算啦，我都暫時停低啲大公司嘅 job，我就盡量做少啲。咁去到近期開始嗰個做嗰個所謂 direct client，即係直接聯絡品牌嗰啲嘢。咁佢哋係會問就話：喂 Martin，你覺得呢個 campaign 你可以點影啊？即
即係參與埋創作。咁我覺得呢件事開始好玩啦，咁我就再做翻商業上面多啲嘅嘢。咁創作上面都係，即係我係影嘅時候同埋影完之後咧，我都冇諗即係唔反省噶嘛，即係向前行就係啦咁樣。咁我係 keep 住去做，都冇諗出想會點樣嘅。咁只不過就係我覺得，因為咁樣做，我覺得啲嘢好靚，我覺得咁樣好玩，咁所以我咪 keep 住去做咯咁樣。咁你話有冇意思？有冇啲咩意義咁樣？其實我覺得到而家呢刻我創作都係冇乜意義嘅。咁只不過就係我做咗件我開心嘅事，咁啱有啲人覺得佢幾好喎咁樣，咁咪多謝大家係。不過我聽你咁講咧，有一個我諗到比專注更加重 point 嘅詞彙係純粹嘅。係啊，都係冇錯。又或者係嗰個創作嘅初心嚟講咧，即係你因乜嘢去做呢件事咧？咁其實有一句又係動畫度嚟嘅，我成日講座都講呢句嘢，我覺得真係幾啱嘅。即係我係為咗興趣而做攝影，咁我係冇必要討好你哋。即係呢個係一個好串又好任性咁，但係事實係咁樣啊嘛。咁當然商業上面我要對個客好咁樣，咁但係當我自己創作嘅時候，仲要諗人哋點睇嘅話咧，咁就變咗係個商業創作，就唔係一個自己嘅創作咯。如果話你嘅作品咧，因為頭先話最緊要靚，好靚啦，好玩啦。如果話你嘅作品係一種唯美主義咧，你 buy 唔 buy？我嘅作品係唯美主義呢樣嘢，我又唔係好敢講呢一件事。當然美感嘅出發係好緊要嘅，我覺得。但係係咪去到真係唯美呢個咁嘅層次咧？我唔知到未係啊，同埋每個人嗰個唯美嘅定義都有少少唔同，所以暫時唔敢咁定義佢住。咁同埋我都唔係好刻意去定義我嘅創作方向。即係譬如我即係我都想係點樣咧？即係譬如我影花咁樣咧。其實個動機就係覺得，咦，其實謝咗嘅花都幾靚啦，咁影下，儲埋一堆，不過咦，原來擺埋一齊係成輯相嚟嘅喎，咁樣，咁先至再俾個題目佢咁樣。咁所以我係，即係我創作就係，我全部都係諗翻轉頭，先再定義翻佢，咁就好少可會諗下其實我創作係點樣咧，即係唔會調翻轉嚟諗咯。其實我都係睇完你嘅嘢，再定義翻佢。即係都係咁上下。我覺得係都唯，即係好死，即係喺嗰成個係好感覺到死嗰樣嘢。係啊。即係嗰種靜，係咯，頭先嗰種靜止。咁但係你用一個好靚嘅手法去變。其實仲會有㗎，因為其實上年即係叫做認識咗一位好資深由童星做到大嘅女演員啦，咁唔講邊個住啦。其實已經係預咗會同佢 cross over 呢一樣嘢，就係做一輯真係玩 golf 少少嘅相。咁已經問咗佢有啲咩忌諱啊，咁佢又好好喎，佢話我冇嘢嘅，乜都得嘅咁樣。如果有副棺材瞓入去好冇咧咁樣，即係佢提出呢件事，我話咦得喎，我試下安排下先呢樣嘢。即係原來其實好多人都開始接受呢一樣嘢。咁而家就係諗緊點樣令呢一樣嘢再即係主流文化少少啊，即係唔單止係 graphic 啊呢啲嘢，而係成個藝術都主流文化多少少。即係譬如其實而家電視啊好多媒體嘅宣傳咧，其實將呢樣嘢慢慢帶入去我哋日常嘅生活入邊。即係藝術唔再係一種你搞藝術啊，輸贏窮三世啊咁樣。藝術你唔死件嘢都唔會紅喎咁樣。即係唔係嗰個年代嘅記憶嚟嘅，已經係。即係呢樣嘢係好近身嘅嘢嚟。即係呢樣嘢係你日日都接觸到嘅嘢嚟。你可唔可以揀2件作品啦？去介紹一下你自己最中意。而家後期補翻啲相俾我哋。哇！突然之間都得嘅。即係譬如你花啦，你嘅花個 series 啦，會唔會喺嚟緊嘅 exhibition 有一個？我都諗緊啊，要。其實咧，我想講咧，正呢個引子就非常之好。係。因為嚟緊咧。個視藝展45週年咧 Art Room 見咧，我哋就選擇咗喺柴灣嘅青年廣場度擺。咁你係咪有去過？有。其實嗰個空間都好大。咁我哋 book 咗個好大嘅場，所以同埋咧嗰個場地咧，嗰個佈局咧，可以係間咗好多唔同嘅獨立嘅房啊，又得。咁啊，甚至乎用走廊啊，咁佢有啲光明嘅走廊又有，暗嘅走廊都有。所以咧，其實嗰件事係好適合
我哋今次咁多自己人咧，就可以玩得盡情啲。即係我其實喺 recruit 啲舊新嘅作品嘅時候，都係問佢哋會唔會想擺一個 series，其實絕對有空間去做呢一樣嘢。同埋咧，又 OK 咁喎係。頭先個訪問同埋今朝嘅訪問加埋咧，我覺得你可以同洪強做一個 crossover 啦。不過你有冇諗過呢樣嘢？係啦，你所以之前係啊，即係佢之前杜心一嗰個，我覺得好正嗰樣嘢。係啊，佢而家去到嗰個觀照，即係我形容係觀照。係啊。我最近聽咗一個訪問，我今朝問完佢，佢係再深入啲一樣嘢，即係再可能。咁啊，你哋中間兩個訪問上下咗兩個訪問，有啲嘢係好，甚至乎詞彙上都好貼近㗎。可能有嘅時候咧，有嘢睇咯。其實都可以諗，因為其實應該咁講，因為佢對中國字有個特別見解，佢對中國嘅文化對自身嗰個探討有個特別見解喺度。咁而我成日覺得，即係好多人話，唔認自己中國人。而家其實我從來唔諗呢樣嘢，即係我覺得中國人嘅身份對於我好重要，中國文化嗰個發展我都覺得好緊要。咁所以我都有嘗試喺我嘅作品入邊加入中文字呢個元素。咁我覺得，呢一樣嘢會唔會真係有啲合作空間啊？呢個我唔知，但係其實有興趣喎，即係可以同佢傾一傾。唔單有 visual language，因為佢嗰啲中文字其實係一啲 visual language。係啊。咁而係你哋對嗱，如果你嗰個純粹啦，或者同佢嗰個創作其實好似，即係有一啲位係好似，咁嗰個位咁當然係 brainstorm 出嚟呢啲可能係。其實甚至因為我都同好多唔同嘅藝術家有少少交流，其實去到最後，所有藝術創作都係翻我個點度。即係當你一路喺藝術領域度，一路你以為自己向前去，向外邊去揾，去做好多展覽講座，一路向外去嘅時候，其實你唔係向外去緊，你係向內去緊。今朝就係有一句咁樣。你係即係任何一個藝術，無論係做音樂做咩都好，總之佢係一個唔係純商業嘅人。一傾到呢啲嘢咧，最後都係講呢件事。其實最後都係睇緊你自己點樣，即係你係一個。即係你想揾啲乜嘢啫嘛？咁跟住我師傅就會話：其實我出街都係咁樣嘅啫。即係其實真係好類似嘅，就係其實係揾緊自己呢個即係做翻自己嘅主人。呢樣嘢係我覺得藝術創作個原點，其實唔多唔少就係即係好共通呢件事。我揀攝影只係一個媒介嚟嘅啫，係啦。咁攝影機係工具嚟嘅啫喎。我啱啱係睇咗嗰本講日本美學嗰本書，講茶道。佢話 wabi sabi 即係呢個咁嘅概念。佢話茶呢樣嘢，茶係個工具嚟嘅啫，唔係講緊茶本身。即係茶唔係嗰個本體嚟嘅。即係我嘅攝影，我嘅嘢個攝影唔係本體嚟嘅。即係最後我要睇嘅嘢係我點解會有呢啲攝影出現。我諗住過日本學茶道。好嘢嚟㗎喎，呢個係。最近有個茶道師嚟咗香港，跟住我識咗佢，跟住佢叫我，如果我想去就過去福岡跟。最近嘅茶道師係日本人嚟嘅。係啊，日本人嚟嘅。先啦，佢。呢一個作品嘅題目係叫做藍染咯，咁樣，咁全部就係影緊一啲快將凋謝途中嘅花。咁呢個花唔係話刻意地買翻嚟等佢凋謝而去影，而係好隨手喺屋企，即係順手拈來嘅一個花。咁我會定義為係我同呢個花嗰個生命時間交疊嘅一個作品嚟嘅。咁點解會做呢樣嘢咧？我覺得我哋攝影其實好浪費，成日影人啊，影任何嘅嘢咧，商業上面。係影佢最靚最盛放嗰刻，啲人成日話女孩子18、22好靚，咁23咧、24咧、33、43，咁唔通就會唔靚咩咁樣？即係我覺得萬事萬物喺唔同嘅時候都有佢靚嘅一面嘅。咁亦都唔好
當你去到43、13嘅時候，又追求翻18、22、3嗰種美，即係個花凋謝，咪就係凋謝嘅美咯。即係唔好夾硬又要揾啲嘢扶翻住個花瓣啊，又要保鮮啊，又打啲煲糖落去啊，令到佢變翻，其實係冇意思嘅呢樣嘢係。咁我覺得係有必要去探討一下究竟乜嘢係美咯，而唔係咁單一化，全部都係嗰款面、嗰款眼、嗰款樣、嗰款衣着、嗰款身形就係靚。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嘅美呢樣嘢，咁所以就用咗花去表現呢樣嘢。同埋呢個感覺，我覺得好生活又好浪漫，係我同呢棵花嗰個相遇，就只係呢一個瞬間，即係可能我唔喺屋企，我見佢唔到，佢好靚，可能見佢唔到。又或者我喺度嘅時候，佢唔係好靚，我冇乜 feel 到影佢。但係咁啱就係嗰一刻，我同佢喺同一個時間出現，有個時間影低佢，我覺得佢好靚，就影低咗佢咁樣。咁所以呢個創作係一個冇乜特別計劃，冇乜特別好誇張技巧嘅創作，純粹係將棵花擺喺我屋企一個黑色嘅布景前面影低咗佢，或者一個好 close up、好微距離去觀察到棵花一陣間，攞部相機影低佢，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後期將佢轉咗做一個負片嘅效果，即係一個菲林嘅效果，因為本身一個白色嘅花枯萎嘅時候係一個啡啡黃嘅效果。咁我轉咗做負片效果之後變咗個藍色，而呢個藍色我都唔知點去解釋呢樣嘢，但我係因為我中意呢個藍色，所以我覺得嗰個視覺效果上想咁樣去呈現呢樣嘢咯。咁至於個作品名，即係呢個系列叫做藍染，就係因為呢個藍色本身唔存在，係我後期做俾佢哋嘅嘢。咁而呢個藍色，一個幾浪漫，一個幾唔現實嘅顏色，咁我覺得成個感覺我自己幾中意個咁嘅氣氛。好，第二張我真係要諗喎，講翻啲人像嘅嘢好啊，或者咁呢一個作品係唔算係一個好長線嘅創作嚟嘅，即係我係做咗少少，咁但係就暫時未有一個好嘅機會繼續落去住。呢個係一個我對中國文化嘅一個小小心象嚟，因為我係好中意中國好多嘅文化，尤其是中國字，即係覺得中文字係好難得世界上有個文字咧，佢個形態係同佢意思有關係，呢樣嘢好難得，我覺得係咁，所以咁第二件事我係背負支持繁體字啦，因為繁體字係一個好工整、好靚、係有意思嘅字嚟嘅。咁但係我就諗緊喺字形上面，如果係改變少少，有少少係類似玩以前楷書嗰個做法，係咪可以有啲變化出嚟咧？咁而家張相就係嗰個字咧，其實係一個雲字嚟嘅。咁其實係放咩咧？呢個字係唔係啲咩大書法家寫出嚟？其實我哋朋友寫嘅。咁佢個名就咁樣有個雲字喺度，佢係寫翻自己個名咁樣。咁我覺得，咦，佢個字幾有趣喎！即係一個變形咗嘅字嚟嘅，即係有似係個雲字，又好似唔係雲咁樣，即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創作嚟。嗰就係 scan 咗佢啦，然之後我就係配合翻佢，因為佢本身以前係一個輔導老師嚟嘅，我就係用翻佢一個形態嘅相，加入佢寫嘅字，就成為咗一張即係攝影同埋中國字結合埋一齊嘅一個作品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我都諗一個方法去探討下呢件事，究竟中國嘅文化除咗係好似外國人眼中睇啦，中國嘅嘢係咁樣啦，都係嗰啲旗袍啊，都係啲茶壺啊，都係嗰啲燈籠啊，即係除咗呢樣嘢去表現之外，有冇一個作為一個現代啲嘅手法去表現翻我哋中國傳統文化嘅美咧咁樣？咁我嘗試由文字呢一 part 去入手咁樣。咁希望之後仲有多少嘅機會去做啲類似相關嘅創作。好，OK，好啊。